喂，哎，你又點啊？你男人嚟嘅又係咩事啊？天姐姐，係，我男人嚟嘅真係嘅。靚仔，你又做乜嘢啊？睇下冇啊，定係買嘢㗎？我有件事想請教下你，你同我分析下咯。咩事啊？咁緊張嘅？咩事啊？係咁噶，我琴晚抖音刷到條片啊，見到有個女人啊，俾隻狗咬親個屎忽，跟住有個男人拖住佢打狗針喎。我當時聽到個把聲啊，真係同我老婆把聲好似到實足實咁啊！唔係啩？真定係假㗎？我係最近唔好發嚟發去啊，碌撚嚇！我最近呢拎認到順德打工噶，點知我到咗之後發現我老婆啊，近排都好抗拒我，成日同我嗌交，又話又唔俾我碰佢，佢就話佢話佢婦科唔係話佢婦科唔舒服，就話自己身體弱啊，再就唔係話就來緊嗰啲嘢啊，講到底係咪來緊嗰啲嘢啊？係咪真實㗎？我都唔知啊，就時間過咗半隻月啊，我依牙就發現咗我老婆個屎忽嗰度啊，縫咗幾針啊，咁咪死火咯！我就問佢係點搞嘅，佢竟然話係俾車撞親咗喎。講係咪？但係我偷偷睇咗佢個病單啊，明明係打咗嗰啲狂犬疫苗啊嘛，我就揾佢問啊。佢就即刻發爛渣喎，佢話係佢朋友俾狗咬，揾佢張社保卡去打噶，呢個大話根本就圓唔過來啊！咁可能真係再加上唔係啊，哥哥，你可能係咪誤會啊？係咪可能真係揾嗰隻社保卡嚟打個？唉，再加上我又咁啱咁巧殺到呢條俾狗咬嘅片啊，佢個把聲啊真係好似噶。你應該係誤會咗簡直就係啊！會唔會？我仲喺佢度手機嗰度啊，睇到個陌生嘅號碼啊，佢同個男人啊講啲嘢麻麻地啊，唔乾淨啊，唔乾淨，即係有曖昧係咪？係啊。咁你意思即係咩意思啊，叔？你講咁多，我點證實咧？嗰個女人係你老婆啊？你都唔想證實係佢係你老婆噶？你能夠我同你講啲乜嘢啊？應該唔係嘅，哥哥。我依家就係想求證下，因為佢有上過你直播間噶，我就想你同我問下嗰個男人啊。意思即係話你嗰個男人上過直播間，你想求證下係咪？係啊，想求證下。我唔識嗰個男噶，我唔識嗰個男噶，我亦都唔知道你老婆係邊個。咁你誤會咧？你可能冇誤會噶。點會唔咁啊？咁我真係唔識喎，哥哥，你叫我點求證啊？你話俾我知，點求證啊？我俾個號碼你哋幫我打俾個男人，幫我問下。咁都得啊？你話打唔打？問下直播間嗰啲人啦。我唔知啊，好尷尬喎，咁樣。我自己唔敢問啊嘛，怕你老婆誤會。唉，乜都有啦。你點俾我？我點俾我？咁豬事嘅嗰啲直播間嗰啲人，屌你點咁搞法？點整啊？點俾我啊？話你知得唔得？呢個何海又叫我連佢啊！何海，你係咪連咪啊？何海係邊個嚟嘅咧？何海梧州喎呢個，你等等我吓。喂，哥哥，係。你老婆係連長嚟嘅喎。唉，你應該係睇下多啲鹹濕嘢啊！下邊個何海啊？你個閪佬啊！我日日姐姐，跟住你我關注咗你，發咗號碼翻嚟啦，你幫我打電話問下。你等等我睇睇。
你連翻上嚟啊，連唔連得到你啊？我應該係你嚟嘅啦，嗰個。你話係就得啦。你連翻上嚟啊！我發個信息俾你啊，我睇下邊個嚟嘅。你等等我啊。喂，喂，李燕姐姐，係你等等我吓，連埋嗰個匿名連翻上嚟睇下邊個先。喂，喂，倒數第一咪。喂，倒數第一咪唔出聲嘅，我 cut 翻佢落去啊。嗱，你等等我試試啊嗱。你當係冇乜嘢咯喎？好啊，你等等我先啊！唉，我心裏好緊張啊！嗱，我打過去試試啦，應該唔係嘅。嗱，你等等啊！死啦！打雷喎！我一同佢講嘢，你等等。喂，邊個啊？喂，講嘢喂！喂，你好啊，靚仔。你邊個啊？我係小圓啊，你識唔識我啊？喂，靚仔，你結婚未㗎？小遠，喂，你結婚未㗎？你唔記得我啦？我叫小燕啊。喂，你做咩？你做咩有我電話㗎？你打電話俾我做咩？我叫小燕啊，咩有你電話啊？你識得我個？我唔知你係邊個，我唔識得你打電話俾我做咩咧？冇啊！我有個朋友叫我打個電話俾你呢，佢叫你知唔知我邊個嚟㗎？我小丸啊，唔係小燕啊。我問你食藥未啊？你有冇練過我直播間啊？你認出我把聲啊？你死腳你啊！你無端端打電話俾我做咩啫？你做咩有我電話㗎嚇？即係你唔係想拮我係嘛嚇？你即係知道我有幾多喺手咁靜雞雞嚟揾我摳我呀？將死啊！我點溝你啊？有個靚仔話懷疑，然之後叫我打個電話俾你咋？屌你老屎！你佢咁傻鳩佬啊！你問下佢食藥未啊？今日黐地啊！真係啊！你要唔要？我都唔知。你唔知乜嘢啊？喂？你問下佢係咪精神有問題啊？佢啤真係，你係咪專登揾個藉口啊？你想溝我，你就直接講啊！你個閪波，你真係講埋晒嘅咁嘅大話。我真係好痛苦啊！我話嗰個變態佬，我話俾你知，佢死問我整藥未，佢仲話要我溝佢喎，我真係好難受啊！你咁你都諗得出嚟，咁我幾時諗過溝你啊？阿靚仔，你咪做咩？你冇端端做咩？佢有得我有個電話號碼，又識得打電話俾我嘅咧嚇？咁咪即佢哋肯定係對我有咩企圖㗎啦！哎呀，我同你講啊，我唔啱你嘅係你呢種係我睇唔啱嘅，唔啱嘅。咁你點解唔啱我啊？點解唔啱啊？我咁靚女。哎呀，你唔係你靚唔靚女嘅問題，即係如果你話你喺你直播間度介紹過去俾我，咁咪差唔多。你咧就算啦。唔係，我而家就問你啊，你到底識幾多個？你要唔要入去我直播間傾？死啦嗱，又打女啊嗱，死火啊，真係又打女啦！你要唔要入我直播間傾？有個人揾你。咩？點解佢揾我做咩嘅先？佢揾我。佢揾你傾偈，揾你傾偈嘅。佢話佢識你。男人定女人啊？男人定係女人啊？
女人嚟嘅，女人嚟嘅。女人啊！你要練上嚟。我上去睇下睇下，邊個閪波啊！真係喺度亂鳩個乜嘢？依家去你直播間係咪啊？你去我直播間，你去我直播間。等等，我而家過去。喂，喂，喂，靚姐姐，係你好，你似唔似啊？佢把聲似啊，好似啊，個伯父咁鬼多情債嘅，我唔知啊，佢幾時練上嚟個靚仔？我睺實嘅好耐啦。點解啊？問佢睇你要唔要老婆先，我睇可唔可以嫁俾佢？個靚仔要唔要入嚟啊？個靚仔，我都想餵下佢食藥啊，睇佢食唔食藥啊？唔係啊，呢個靚仔啊，你個靚仔，你聽佢把聲係咪呢個靚仔？你唔好認錯人喎。係好似把聲啊，把聲非常咁似啊。係咪佢嚟㗎？我係男人都認啦。你話佢把聲非常之似係咪？把聲似啊，但係我唔知係咪啊。阿大佬啊，你有冇搞錯？喂，你好啊，靚仔。喂，做咩啊？邊個揾我啊？叫邊個閪波啊？叫佢出嚟！唔係啊，阿靚仔係咁樣嘅。阿靚仔，你不如你自己同佢講啦。你自己同佢講係啦。你個抖音上面嗰個啊，帶嗰個女個去打狗針嗰個男嘅係咪你啊？黐線嘅你！喂，你係咪有病啊？有病你買啲藥食先啦！咩打狗針啊？咁特別嘅你真係。咁你係咪啊，靚仔嗱？我話俾你知，我認出你個把聲嘅。你我想一打上講幾句都唔嚟，講啦喎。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你我出聲啦喎。喂，你隻閪仔你隻閪仔你咩意思啫嚇你？你咩意思打狗針啫啊？？倒數第一咪，唉，講嘢啦，小軒，我聽唔聽到？講嘢啦，俊仔講嘢啦。屌你！嗱，講嘢啦，嗱，阿靚仔，我話俾你知啦，阿順德公，我係真係化灰，我認得你噶啦，我真係諗唔到咧，我真係諗唔到啲人哋可以發你個 number 俾我嘅，唔係我自己要你嘅，我真係諗唔到係你嘅 number 嚟嘅真係。唔係間咩晦事啫你？喂，你係咪即係真係對我有意思？你專登咁樣呃我上嚟氹我上嚟，想我對你喺有意思啊！阿順德公，我話俾你知，我啱先咧係上邊個靚仔俾個 number 問我係咪個嘅，係佢發現佢個老婆之後咧，我就叉叉，我冇諗過係你噶，阿順德公，你係咪？我都唔知邊個係曖昧啫。阿咁你有冇練順德公，過上嚟啊？係咪嗰個順德公啊？唔係，你有冇練過上嚟先？冇啊！我幾時有練過上嚟啊？你冇練過上嚟呢把機係咪你把聲先？小圓對唔住啊，你講啊！順德公，既然佢哋個個都叫你順德公，我都咁樣叫你啦，順德公。我雖然係我而家咧俾你困住咗喺個狗籠入邊知嘅，咁變態嘅你明唔明啊倒數第一咪？好變態噶佢其實係好變態噶佢，倒數第一咪邊個嚟知唔㗎？知啊？小圓姐姐，邊個啊？佢我好中意你。又做乜鬼啊？倒數嗰啲咁變態㗎，無啦啦話中意我。喂，你直播間啲人係咪精神有啲問題㗎？佢晚晚咩話我揾佢喺個佢狗晚晚都籠嗰度啊？咁 win 我喺個狗籠入邊噶，佢小圓姐姐，黐線㗎我中意佢。你啊！做乜鬼啊？我你中意我我想真係咩意思啫？你家咁變態㗎嘛？咁變態嘅，想同你講嘢啊！你講啊，到底好中意你咩問題？啊！咁你中意佢，你講咗先啦。冇咩問題，我有時候聽你直播，我發覺做咩你唔好嘅。你有時候鬧人哋要封㗎嘛，人哋想嚟分享㗎嘛。嗱阿靚仔啊，呢個我唔知你邊度，我聽你把聲咧，要麼咧你就粵西嘅，要麼咧你就廣東嘅。要麼你就廣西嘅，哥哥你邊度㗎？粵我係粵西㗎。
嗱，我而家問你一句，你覺得下邊嗰個順德公似唔似？好似啊，似唔似抖音嗰個？係就係，唔係就唔好似係。啊，把聲都非常似啊。我話俾你聽，我依家都唔知我打到呢個電話嘅時候咧，我個人咧就覺得佢似啦。咁你話我依家都唔識係咪之點辦啊前個上嚟嗰個咧？我依家好驚係真噶，但係好似我又講唔服自己，講唔服自己講佢係假個。咁呢個叫做 KXC， 你話乜嘢啊？KXC 佢呢啲嘢，外國人真係故事嘅啫，我冇咩算好冇啊！嚇，小燕姐姐，我依家真係唔識點算啦。唉，你哋乜鬼事啊？你真嗱，你等我講兩句先啦，阿小遠嚇。即係我咧就一個三觀好正嘅人嚟嘅，我係絕對唔會做埋晒啲偷雞摸狗嗰啲嘢。我同你講下。嗱，師爺 port 嘅你真係有搞錯啊！你真係咩叫做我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啊！似喎呢啲咁樣啊！你知唔知道啊？手機裏面毀壞我啲信息我啊！講完我落去啦，我講兩句。你講順德公，自從你上次之後咧，我深深地愛上咗你，我真係好鬼想嫁俾你。但係你可唔可以將你屋企隻狗鎖住先啊？我驚啊！冇笑，笑咩？小賢姐姐打你。順德公，我都好中意你啊！打你真係同我爭啫，上面嗰個。係啊，咁啊，嗱，阿小遠你仲唔認我啲話？你氹我上咧，就係想同我表白即係我想同你表白，你哋睇中係咪啊？咁多人同你表白，開心死你啦！喂，我可以㗎，我工作又得啦，樣又靚啦，身材又正啦。不過咧，你將你屋企隻狗鎖住先就得啦。你行埋一邊先啦，我俾你。係咪？嗱，係咪你入邊係咬親個屎忽啊？哥哥，我唔知道係咪嗰個人嚟嘅，但係你老婆命啊！我都。你哋講啦，唔係等下風鳩柒咗我。你有下邊啲姐姐，你同佢講呢個哥哥嘅嘢。有冇姐姐講嘢啊？我依家唔識點算好啊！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啊？你哋？喂？嗱，你哋講啦，我又俾人哋 cut 警告啦，呢排咪唔該，我上嚟啊，小遠。係哇，咁多人，阿少遠放我落去，少遠，係你講。阿少遠放我落去啦。你唔喺度噶，我打電話俾你又打亂啦，我話俾你知啲響大話打亂噶啦。我喺度啊！我依家想問你，你叫我上嚟做乜先得㗎？講咩叫？喺嗰度。嗱，咁我同你講，唔係話梅噶啦。我黐線嘅，居有我電話就正。哎呀，大把人有我電話號碼啦。你仲話你冇練過上嚟，你仲講大話係咪先？你講大話，你都咁樣嘅，我話俾你知。我同你講，我呢個人好中意結識朋友嘅，大把人有我電話號碼，有乜唔出奇啫？咁我點知佢喺邊度攞嚟㗎？係咪先？佢或者問佢啲朋友揾到我電話號碼，佢係咪想屈我銀紙啊？無端端。順先生你好啊，順先生，你順乜鬼順先生啫？嗱，順德公嗱，我教你一個方法，你同嗰個女仔再試多次，咁啊叫嗰位先生睇多次，睇下係咪嗰個女仔咁咪得咯。唔傻嘅，你真係當我係咁濫交啊？啲男人嚟嘅咩？我同你講，我三觀好正啊！我想證實下啫。順德公，你練過幾次上你嘅順德公？我發認得出你把聲啊！你肯定係嘅，我肯定你係嘅，我口水都噴埋都去嘅。啊！你個香港仔，你唔識得聽佢講啲嘢係咪？嗱，我話俾你順德公，你把聲咧已經係全網都識得你嘅啦，順德公。你話你冇練過上你又唔係啊？話啦，順德公，全世界都知啊！我打電話俾你，你已經認出我把聲嘅順德公，你仲喺度整蠱作怪，我話俾你知，你肯定係溝溝。睇佢個老婆係咪嗰日咧話俾隻狗咬過嗰個咧？到底係咪呢？咁就要叫佢老婆上你先至知道。即係咁你正話打電話俾我，你同我講話你係小啊嘛，你叫我上嚟你直播間噶嘛，係咪先？倒數第一係邊個嚟㗎？小圓姐姐，係你好。我想問下嗰個順德公啊，唔係啊，問下嗰個
1米嘅哥哥啊，你個老婆嘅白狗咬到個狗印啊？有冇？有啊，靚仔有冇狗印？有冇出聲嗰隻狗印就我冇出聲啊，我依家都唔知點算。有冇啊？人哋問你啊，人哋問你啊，係咪真係俾狗咬過個屎忽？喂？係啊。有冇俾狼狗咬過嘅牙印？喂？哥哥可唔可以幫你？喂。你多謝環太平洋。喂。有冇俾狗咬過？有啊。咁樣就唔使問咗啦，肯定係呢個順德公啦。你聽唔聽得到啊？阿靚仔，你聽唔聽得到啊？聽到啊，有啊，嗱，我第一電話號碼，第二係嗰個 Hello，狗嘅牙印。你講啊，你講啊。喂，順德公你上返嚟啊！我諗到一個公平公正嘅方式去解決你哋呢件事啊！你上嚟啊！唔係啊，你哋今日叫佢上嚟係做咩嘅啫？佢喺度係咪？係順德公，你嗰度好嘈啊，俊仔，唔係阿 Eric 啊。大家冇嘈嗱！我話俾你聽，我諗到一個公正、公平嘅方式去解決呢件事啊！因為話俾你聽咧，嗱，小圓呢個直播間上嚟2年幾3年咯，咁其實咧，我見過咁多人，其實都係最毒係你，因為你咬人屎忽。嗱，我同你講咧，呢件事咧平息個風波最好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即係你用翻你隻狗去咬翻你屎忽，一人一啖，咁啊公平啦！我勸呢個靚仔算數啦。唔係你依家你呢個靚女，你係同我講緊嘢㗎？梗係啦！你傻更更嘅，你真係我咬你屎忽啊！我咬你屎忽做咩？你咬我屎忽，你食屎啊！你我咬你屎忽，我乾脆舐你隻蚌好過啦！咬你屎忽，你真係傻㗎！我又唔係狗，順德公你個險實路啊！你個死順德公，你咁毒，你話你咬我屎忽，你要有機會。你自己正話我衰格話我咬你屎忽吧，我冇點解咬你屎忽嘅咩？你咁樣嚟扭曲事實，你真係我毒鬼死你啊你！好變態！你嘅死順德公，你咁毒係咪啊？上嚟直播間最毒嗰個就係你噶啦！你咬人屎忽咁話，你咬人屎忽你就話死過嚟話咬我屎忽喎你！咁你話我咬人屎忽，我有冇咬過你屎忽先？你要有機會咬先得㗎！㗎！你咬我屎忽，話俾你聽，你咬我屎忽，全世界都搖唔過你啊！呢度直播間啲人搖唔過你。我又唔信啊！嗱，咁你啊邊個屎忽我咬下我睇下你點可以全世界咁放過我咁巴閉你又真係啊！仲有啊，順德公，你都算出名㗎啦喺直播間，同一個事件嘅人牽涉到2、3個女士。我話俾你知，你死唔認啊！我話俾你知，佢死唔認咧。你嘅心抱又叫佢食藥，跟住又俾狗咬，你真係全網最出名係你啊！哎呀，我有上嚟到家，我成個人都懵成成，我唔知你哋喺度講緊咩，究竟係咩意思？你哋係有邊個想溝我嘅，你就直接講咯，係咪先？我話俾你聽咧，依家已經人哋有證據啦，因為咧嗰個女人咧個手上面有你嘅手機喺度，人哋都打過個俾你啦，都驗證咗係你啦，所以依家平息呢個風波，你聽我講啦，順德公，你聽我講。你而家咧叫人哋個老公派隻狗去咬翻你屎忽，呢條數就平咗佢噶啦。我屌！我同你講啊，我唔知你哋喺度噏緊啲咩嘢你話呢條數點樣平啦？嗱，大家都係有怨氣嘅，咁你話點樣平呢條數啊？係咪先？咁關我事，拼咩數啫？佢有我嘅電話號碼，好正常啫。大把靚女有我嘅電話號碼啦，係咪先？你電話號碼，你唔見我有？冇可能。佢哋攞任何人嘅電話號碼嚟講係你噶嘛？連咁屈你食死貓？喂，小月，係。如果依家咧好似以前咁樣嘅話，你呢條新聞早就上咗熱搜啦，話俾你聽啊！你講啊，靚仔，你講啊，你乜嘢？到底係咪呢個女人？到底係咪啊個男人？係咪呢個男人同我老婆練過上嚟啊？真係好似噶，但係我老婆又唔認。喂，閪仔，你自己係唔係你自己唔知咩？你問人哋話係唔係喎？啊，真係我都未見過你咁鳩冇用嘅男人嚟嘅，真係。可能有啲誤會，即係老婆。絕對係誤會咧，唔係有啲係100%誤會。
你快啲同我道歉先啊！我同你講啊，我都希望係誤會啊。你有咩證據話我屌你老波個屎忽啫？我嗰陣時俾人話鳩齊我啊！咁你依家傾嚟傾去，咁人哋一揾個老婆同你一對面一對質，你都可以話唔係㗎啦。咁佢有本事咪揾佢老婆上嚟咯？我點知邊個係佢老婆啊？真係啊你係佢老婆啊？小婉姐姐，你好啊，你好啊。嗱，我同得講啦，你忘記咗佢嘅老婆去過你嘅別墅㗎？嗱，我咁講，等我講句得唔得啫？咁如果我話有，咁你會唔會話鳩齊我啊？嗱，我話就係個靚仔練過上你啦，靚仔。喂啊，靚仔，你老婆啱唔啱啊？即係啱先，我就係想講呢個問題，呢個先係重點嚟㗎。你順德公你又唔認，即係大家鄉里嚟計咧，我都唔爭你啊！你咁樣講咧，後尾呢個咁啊，順德公啊話佢啊，我好大方嘅，周街派利是嘅，我中意派俾佢使嘅咁樣噶啦。咁你嗰筆帳有乜理由咁啱啊？佢入過3筆帳嘛，係咪啊？一個10卯屎忽嗰度嘛，啱唔啱啊？一針姐姐，你哋喺度講咩有屎忽咩？咁都有本事咪佢自己去查咯。咁你叫佢查咪查咯，查叫我咪叫你啊！我叫個哥哥，我咪同你講話。唔係我嘅意思就係話，我咪同你講話。哎呀，你冇咁咩先得㗎？你心虛你啊！你冇心虛先得㗎。我冇心虛啊！我有鬥到面，我都話我唔識得佢老波吧，仲話我係喎。我家陣就係當你洗脫你嘅冤屈啊，知唔知啫？你俾人冤枉㗎嘛，我知話，所以我就叫啊。梗係啦，100%俾人冤枉啦。正話有個佢靚女走咗啦，佢話我屌佢屎忽個佢走咗啦。誒真係個個話我屌屎忽。你喎。屌翻你屎忽條數平咗佢就算啦，你又唔制。咁你先邊個屎忽我屌啖先啦？你食屎啊你啊！你屌我屎忽喎你！你有病啊！你夠晒變態啊！你屌我屎忽你都夠膽諗你啊！咁未喂，買得啦啩咁誒？阿鄉里，喂，你聽我講句啊！即係你咧出嚟，你同你講你冇成日喺度諗你屌我屎忽啊！話俾人聽。你唔好成日即係你出嚟諗埋你個死人佬啊！屌我屎忽話俾你聽，你查林，你解釋下你嗰啲錢啊點解要打入人哋嘅帳戶啦？諗住過嚟屌我屎忽。你查唔查得到㗎？靚仔，你查唔查得到咧？你老婆咧有幾多錢啊之類嘅？你可唔可以叫你老婆睇睇個帳目啫？係。你查得到你老婆有幾多錢嘅？我查唔到啊！我都係偷得，上次都係偷咁。你想坐實呢樣嘢，你一味講你又冇證據，人哋又唔認，你要攞到俾手機我查㗎。依家等係單係又鬧到。阿哥哥，你哋聽我落去。嗱哥哥，我話唔係我靚仔，我話俾你知，阿靚仔嗱。我哋呢一個嗱，我又唔能夠確定咧，你個老婆咧同阿順德公有冇練過上嚟嘅？咁咧你就咁樣好唔好？我今日都講順德話啦，比如講得多。呢個直播間咧有錄屏嘅，你等下咧你自己錄咗屏，錄咗佢人哋錄咗屏之後咧，你攞你個老婆把聲音對比你今日咧呢個順德公練上嚟嘅聲音，如果係咧，咁其實都證明唔到佢係個順德公嘅。你最好就練埋你老婆上嚟。對質下，咁到時再睇睇。我啲唔明你哋成班人有冇腦嘅？有我電話號碼就證明我同佢有腦。依家小婉佢有我電話號碼啦，咁我係咪同阿小婉有腦啊？真係你啲人就亂咁講嘢。嗱，我同你講啊，小婉嚇，小婉，你依家有我電話號碼啦，你唔好將我電話號碼逼正話個靚女啊，即係話我屌佢屎忽啊佢啊！等一陣間咧，佢又話我屌佢屎忽噶啦，真係。小婉姐姐，你好啊，梅生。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俾我老婆問下？但係如果萬一又唔係嘅話，咁就點算啦？嗱，我同你講啦，我都同你講啦，哥哥，你既然證實得到上嚟啦，咁呢個電話咧咁啱得咁巧咧，你又打得通阿順德公啦。咁證明啲乜嘢啊？